大家睇到嘅封面都應該知道呢一集嘅靈異個案係同裝修有關嘅。大家會唔會同我嘅諗法都一樣？裝修師傅都要去唔同嘅裝修地盤，尤其是唔係做判頭嘅角色，只係跟老闆打工嘅一個裝修工人。基本上嗰間係新屋又好，唔理佢係百年嘅舊樓都好，只要有工程開工，根本上都唔理得嗰個單位以前或者以往係發生過啲乜嘢事。而喺裝修嘅過程入邊，亦都會因應客人嘅要求，呢度拆一埲牆，嗰度又起翻一埲牆。如果一間屋入邊存在咗一啲我哋肉眼睇唔到嘅嘢，而佢藏身逗留嘅位置正正就係你拆嘅呢一個地方，大家覺得會唔會有後果？後果會唔會好嚴重？今次投稿呢個網友就正正要分享佢處於呢一個環境之下遇到嘅靈異經歷。喺講之前，請大家免費訂閱講講靈異呢一個頻道啊！訂閱完記得打開埋個鐘仔，因為打開咗個鐘仔之後，每一次我上片佢都會通知你噶啦。多謝大家嘅支持啊！跟住落嚟要分享嘅呢一個靈異個案，我會稍為修改，再用記錄式轉述嘅方法去同大家演繹啊！事不宜遲，即刻馬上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同裝修有關嘅靈異個案啦！做裝修呢一行，其實有好多人都以為有手有腳就一定有工開，但係真實情況就係好景嘅時候，忙到你連瞓覺嘅時間都冇，一個工程接一個工程嚟，做到你停唔到。但係一旦市道差落嚟，真係可以誇張到你3個月、半年，甚至乎9個月都冇工開。所以行內人成日講一句說話嘅，好天就要搵埋落雨柴，因為你永遠唔會知道幾時會突然間停工。而喺過去呢幾年，工程嘅行業正正就係咁樣嘅情況，好多嘅師傅接唔到 job， 有啲甚至要轉行頂住先。而化名達哥投稿嘅呢一位網友就係其中一個。佢話早1-2年嗰陣，間唔中就要休息3個幾月。每日喺屋企唔係唔想做啊，係冇工開。直到有一日，達哥如常喺屋企挨喺梳化睇緊電視，身邊嘅手機就突然間響起啦。攞起個電話睇下個來電顯示，咦，原來係個判頭打嚟。見到係判頭打嚟，電話都未聽，個心就開心咗一截啦。心諗唔通有工開？接通電話，電話入邊嘅判頭第一句：喂，阿達，有單村屋裝修，做唔做？達哥話嗰一刻真係開心到彈起啊，完全冇諗太多，淨係知道哇，終於有工開。但係佢冇諗過呢一單工程會影響到佢之後每一單工程，佢都要帶埋啲香去開工先至夠膽去。有啲屋你一入去就已經知道佢唔想你喐到佢，但係偏偏做裝修呢一行就係專門拆人哋唔想俾你拆嘅嘢。今日呢一個故事就係一位裝修師傅化名達哥嘅親身投稿，地點就發生喺香港天水圍屏山嘅一間村屋。佢話我做咗20幾年裝修，呢一單係唯一一次做到一半我就即刻執嘢即刻走嘅一次。網友達哥已經40幾歲，做咗油漆20幾年，膽大粗口多，但係就唔信鬼。
今次同阿達哥一齊去開工嘅，仲有另外3位師傅，分別係阿強，判頭嘅助手嚟，後生仔，成日笑，但係個人就非常細膽。第二個係肥波，專係負責拆嘢，負責包場啦，拆家私，個人好大力，但係非常迷信。第三個陳師傅，電工嚟嘅，做裝修工程做咗好多年，人緣非常之好。呢一日判頭就帶住阿達哥同埋另外嗰3位師傅嚟到呢一間村屋，交代佢哋點樣做，跟住就離開咗啦。呢一單工程係一座3層高嘅村屋單位，業主長期唔喺香港，間屋亦都空置咗差唔多年幾2年。一入到去，達哥就已經覺得有啲唔對路，成間屋好焗同埋好靜，嗰種靜係靜到令到你覺得有啲陰森嘅感覺。佢哋由地下嗰層一路沿住樓梯行到2樓、3樓，跟住再行翻落地下，成間屋入邊靜到淨係得翻佢哋咳咳聲嘅鞋聲。開工嘅頭幾日都好正常，拆嘢、清垃圾、拆櫃、拆地板，直到去到第4日，其中一個師傅阿肥波就喺客廳嗰度拆緊啲牆紙，拆下，突然間咁大嗌咗出嚟，佢話：喂，你哋過嚟睇下！達哥就行過去啦，佢見到搣開咗牆紙嗰一部分嘅牆，埲牆下邊好似有啲嘢，有好多符號喺埲牆上邊，啲符號就好似人哋用毛筆用一啲淡灰色嘅灰水畫上去嘅。達哥個心就喺度諗，呢啲咩嚟啊？佢用手再去搣側邊未搣落嚟嗰啲牆紙，想睇多啲，睇清楚。點知一路搣，達哥成個人直頭呆咗，係成幅牆密密麻麻，有一啲好似字，但係又唔係字，有啲好似符，但係又唔係道教嗰一隻。企喺側邊一樣望住埲牆嗰個阿強即刻咁講，佢話呢一啲嘢唔好搞啦。但係達哥就笑笑口咁講，達哥話驚乜鬼啊，前業主畫嘅啫。咁就喺嗰一日嘅下晝，佢哋一路拆嘢，拆到主人房嘅時候，搣開咗主人房埲牆嗰啲牆紙，點知嗰幅牆又有同一樣嘅符同埋一啲嘅符號，而且畫嘅密度仲更加密。仲有一樣嘢同樓下嗰幅牆唔同嘅就係呢一幅牆有幾個位直頭好似俾人哋用一啲鐵器刻咗啲符落去埲牆度咁樣。雖然望落去有啲陰森恐怖，但係阿達哥本身係唔驚呢啲。達哥仲望住幅牆咁講，我批灰咪可以遮住晒你哋咯。但係呢一日就非常奇怪，達哥就由晏晝已經開始批灰，直至到達哥收工換衫準備走嘅時候，佢發現佢批咗3層厚嘅灰都冇辦法遮到嗰啲符，但係明明批嘅時候係遮住嘅。到佢放工嘅時候，佢望下啲牆，原本俾嗰3層灰遮住嗰啲符，慢慢咁樣喺埲牆嗰度浮翻出嚟，即是話嗰啲灰根本就冇辦法可以遮到嗰啲符。達哥就企咗喺幅牆前邊，覺得真係非常奇怪。到咗第2日，佢哋一早翻工嘅時候，阿強第一句就話：喂，琴晚你哋有冇翻過嚟啊？達哥就即刻答啦。達哥話：黐線咩？夜晚翻嚟做咩？跟住阿強就咁樣講，佢話尋晚判頭打俾佢，判頭收到業主嘅電話，因為業主收到通知，有隔籬鄰舍見到夜晚有人喺度開工，2樓啲燈仲着咗，叫我哋下次唔好開嘢，走嘅時候仲要記得熄燈。阿強講完之後，全場靜咗幾秒，跟住肥波就講嘢啦。肥波話：喂，你哋唔好再講啦，好恐怖啊！最唔驚呢啲嗰個就係達哥。達哥跟住就話：唉，你哋咪喺度生人唔生膽啦！唉，費事睬你哋啊，我上去批灰啊！話口未完，
達哥就一個人上咗去2樓嘅主人房嗰度批灰。根據阿達哥所講，佢批灰大概批咗個零鐘頭之後，佢企喺條梯嗰度批緊埲牆，突然間就聽到背脊後邊有一啲聲，係一把沙沙地嘅男人聲喺佢後邊好快咁樣，哇咗一聲，達哥即刻擰轉頭，但係一個人都冇。佢以為係喺樓下佢哋講嘢傳上嚟嘅聲，但係過咗幾分鐘之後，又聽到同一把沙沙地嘅男人聲喺背脊嗰度講走。達哥左手揸住板灰，右手揸住個灰匙，呆咗停咗喺度。今次達哥唔敢擰轉頭，因為佢好肯定自己冇聽錯，真係好清晰咁樣喺間房入邊有個男人喺度講嘢。終於佢一開始真係覺得唔對路，雖然係咁，但係個工程唔可以停，仲要繼續做噶，冇辦法啦，唯有硬住頭皮繼續批灰批埋佢。而達哥亦都諗得條好橋，就係趁嗰啲印未浮出嚟之前就盡快上油。跟手就喺呢一日，2樓睡房同埋地下客廳嗰幅牆就油咗第一浸油。到咗第二日，達哥同阿強約埋一齊食早餐，食完早餐就一齊翻去呢一個地盤單位。阿強一開門就即刻爆晒粗，佢話 PK 咯，成幅牆啲符又浮翻晒出嚟，今次唔係灰色，係一條條好似滲晒出嚟嘅黑色痕啊！而仲要唔止係客廳同主人房，連走廊都有。跟住肥波同陳師傅都翻到嚟地盤，陳師傅一入門口就劈頭第一句話：哇，咁大鑊！阿強聽到陳師傅咁講，阿強就話：喂，間屋係咪有嘢喺度啊？企喺側邊嘅肥波就搭嘴咁講：之前我見到啲嘢，我冇同大家講，因為我真係好驚，我唔敢講。早2日我喺2樓主人房個洗手間嗰度拆個鏡櫃嘅時候，我一路拆個鏡櫃，差唔多拆到落嚟嘅時候，我見到鏡櫃入邊塊鏡有個倒影喺我後邊，好快咁樣閃一閃就冇咗，好似係個男人嚟嘅。聽完肥波講嘅經歷，幾個人都企晒喺度靜晒。阿強就捏一捏阿達哥嘅手臂，就問阿達哥：喂，呢一度仲做唔做落去啊？一向唔信有鬼嘅達哥就同佢哋咁樣講：灰我已經批多幾浸，油我又油多幾層，但係完全冇用。第二日嗰啲符又浮翻晒出嚟。仲有啊，我唔係好明，嗰啲符未批灰嘅時候係淺灰色，批完灰浮翻出嚟嗰啲符，開頭係灰色，再批灰再浮出嚟，竟然係黑色，完全唔明點解會變咗咁深色。達哥開始覺得頂唔順，呢間屋真係好邪門，繼續做落去真係搞唔掂，一定要盡快搞掂佢。達哥就打俾判頭，同判頭講，佢話咁樣搞唔掂，有極啲嘢都浮翻晒出嚟，不如同業主講，我哋直接黐牆紙上去算啦。判頭聽完阿達哥咁講，都覺得好邪，但係工程點都要交嘅，於是就打俾業主。業主只係好快咁樣答咗一句：你哋處理到外觀就得啦，點整都冇問題。最後決定唔再批多幾層灰，直接黐牆紙上去。呢一日佢哋4個分工合作咁樣黐牆紙。呢一日嘅氣氛真係好奇怪，冇人講笑，冇人講嘢，冇人開收音機，連肥波都冇再講驅邪嗰啲咁嘅說話。雖然氣氛好靜，4個人都冇講嘢，但係大家都明白，大家係好想盡快黐完啲牆紙就即刻走。2樓主人房係最陰森嘅地方，先係達哥聽到有人嗌佢，肥波亦都係喺呢一度嘅洗手間入邊拆個鏡架嘅時候，見到有個男人嘅倒影。呢間房嘅氣氛係最恐怖嘅，所以佢哋決定4個人先喺2樓主人房嗰度開工搞掂佢先。今次非常出奇地順利，成幅牆貼到好靚，冇起泡亦都冇巢。阿強仲鬆一口氣喺度講，佢話
可能真係遮得住啦呢次。達哥就相反，達哥完全冇出聲，企喺度望住幅牆。側邊嘅陳師傅掹一掹阿達哥，同阿達哥講：喂，唔好望啦，落樓下搞掂埋樓下個廳先啦。跟住幾個人落翻地下，開始貼客廳啲牆。貼到一半嘅時候，突然間佢哋喺客廳就聽到樓上有啲聲傳落嚟。阿強拍一拍肥波，就同肥波講：喂，聽唔聽到啊？肥波就企咗喺度，望住上2樓嗰條樓梯，然後就褪後2步，同阿強講話：我聽到，點解聽唔到啊？跟住到陳師傅開口講嘢，好似有人喺度搣緊啲紙咁嘅聲。達哥點啊？使唔使上去睇下？達哥乜嘢聲都冇出，慢慢踎低，放低啲架撐，然後就話：等我上去睇下。達哥一個人咁樣慢慢行上去2樓。今次一路行條樓梯上去嘅時候，覺得條樓梯特別靜，靜到淨係聽到自己嘅呼吸聲同埋自己嘅腳步聲。上到2樓之後，佢慢慢咁樣行到去主人房嘅門口，門係開住嘅，入邊一個人都冇。但係其中一幅牆，啱啱頭先黐好嘅牆紙已經甩咗一半落嚟。佢唔係成塊甩咗落嚟嗰種，係吊住一半成塊皮咁樣。達哥一路望住埲牆，一路口噏噏喺度講，佢話唔係啩？但就喺佢仲企喺房門口嘅時候，突然另一幅牆近天花上邊嘅角位，嗰啲牆紙自己慢慢咁樣翹起啊，就十足十有人好似用2隻手指喺個牆角揸住個牆紙慢慢撕落嚟咁。達哥企喺度呆咗咁樣望住啲牆紙慢慢撕落嚟，但係撕到一半嘅時候，突然間好大力咁樣唰一聲咁樣俾人哋扯咗落嚟，十足十好似有人喺度發脾氣，用力將佢扯咗落嚟咁樣。眼前呢一個突如其來嘅情景，嚇到本來仲呆咗喺度諗嘢嘅達哥成個人醒晒。達哥嚇到成個人唞晒大氣，成身起晒雞皮，跟住佢都唔敢再望，即刻擰轉身衝落去樓下。佢沿住樓梯走到落樓下，氣都未唞順就即刻講：喂，呢度唔好整啦，呢度真係好唔妥啊！阿強即刻問：發生咩事啊？達哥冇即刻答阿強，淨係離遠望住條樓梯。達哥嘅表情十足十好似驚有嘢會跟落嚟咁樣，然後就扯晒大氣咁講。達哥話：上邊有人喺度撕牆紙啊！我而家信有鬼啊！阿強、肥波、陳師傅聽到阿達哥咁講，全部呆晒企晒喺度，跟住佢哋4個執埋啲架撐就即刻走啦。呢單嘢最後達哥佢哋成隊人都冇再做落去。對佢嚟講，最恐怖嘅就係嗰啲原本喺牆紙底下你睇唔明嘅符咒係究竟講緊啲乜，同埋佢嘅用途係愛嚟做啲乜，而有一啲嘅痕跡究竟係咪本身唔應該俾啲嘢遮住嘅咧？而本身喺牆入邊嗰啲符可能唔係裝飾，唔係亂咁畫嘅。大家又認為啲符嘅用途究竟係愛嚟做啲咩嘅呢？你哋會唔會同我嘅諗法一樣？我認為呢一啲符可能係想將有一啲嘢困住，而當裝修開始之後，拆走啲嘢，油漆再冚住佢，其實就等同於將原本來封印住嘅嘢一層一層咁樣拆開咗。而達哥呢一個個案最詭異嘅地方就係，無論點樣你再油啲油上去，定係黐牆紙都冇辦法可以遮住，甚至重新黐上去嘅牆紙就好似俾一隻見唔到嘅手慢慢咁樣撕開。
有啲屋你一入去就已經知道唔對路，如果你仲要硬住頭皮咁樣做落去，佢唔係唔俾你走，係會用佢嘅方法叫你走。最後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如果你係當日嘅達哥，當你見到第一幅牆出現咗啲咁嘅符，你會唔會繼續仲做落去？留言話俾我聽，你會點揀呢？繼續做落去，搵錢最重要，定係即刻走人，命仔要緊呢？呢一集同大家分享達哥嘅投稿個案就分享到呢一度為止，下一次再同大家分享另外一啲更加恐怖嘅靈異經歷啊！多謝大家嘅收聽。